我哋今日會講下元清閣嘅。元清閣咧，佢嘅方法咧，都有幾個。咁一咧就係去到太子嗰度啦，就搭81號巴士就去到赫德傑道落車啦。跟住咧就會見到黃大仙寺嘅呢個牌，咁就沿住樓梯行落去就 OK 啦。咁其實咧嗰條路咧啲風景都好靚嘅，咁大家去拜神之前咧就心曠神怡一下啦。咁嗰日我去到嘅時候咧，都見到有啲山水流落嚟，咁始終都係樓梯啦，各位善信就小心啲啦。咁一落到去咧，就會見到濟公活佛嘅一個殿啦。咁我覺得第一次去咧，比我想象中大好多，估唔到啊！原來除咗黃大仙寺之外咧，仲有濟公廟咯。咁呢個望出去咧，咁個環境都好靚。因為現場咧都好多馬騮啊，好多動物，始終係山頭啊。咁其實有啲寺廟嘅位置咧都鎖住咗嘅。咁呢個濟公廟其實都鎖住咗，入唔到去。有機會都想入去求下籤。我見到有呢個真化宇宙歸一局，自鎮泰山你若前呢句對聯，我都覺得好有意思啦。咁所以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大家就可以仔細睇下佢嗰啲訓示。我覺得除咗係拜神啦，除咗係可能求籤之外呢，都係有一個修心嘅一個過程啊，可以用心睇一睇佢嘅訓示啦。仲有白玉觀音啦。真係唔係淨係得黃大仙啊，原來觀音像都有嘅喎。咁有個心經嘅滾輪啦，咁大家都可以靜心一下喺度轉下心經啦。仲有太歲殿嘅，咁太歲殿因為嗰日呢，我見到鎖住咗，就冇入到去。呢度仲有福德古廟嘅，咁見到雖然係星期五啊，唔係好多人嘅，咁但係都 keep 住有人過嚟拜太歲。嗰日係咪初一15嚟㗎？嗰日唔係啊，你就咁行一嚟嘅？行一嚟㗎，係啊。咁你見到 keep 住都有人喺度拜太歲，其實我來來回回喺個山頭行咗兩三次啦，咁 keep 住都有一批新嘅人過嚟咯。始終咧都係馬騮山附近啦，有好多馬騮仔嘅。我見住咧，佢入去個廟入邊咧，偷下啲蘋果啊，偷下啲零食啊咁樣咯。咁呢度就係黃大仙嘅元清閣嘅主殿啦。咁入邊呢個就黃大仙嘅像啊。其實呢個黃大仙像咧都有啲典故，其實係扶乩畫出嚟嘅喎。扶乩畫出嚟？係啊係啊，即係唔係一個藝術家畫出嚟嘅咯，係扶乩去搖出嚟嘅。咁見到畫面呢，又咪有個兜兜啊，隔離有火槍嘅。個兜兜用嚟做咩呢？好耐之前扶乩係點樣做呢？就係啲善信呢去到現場，就攞張紅紙寫低佢哋嘅問題，然之後就化咗佢喺嗰個兜度，咁就完噶咯喎，就等扶乩啊。咁所以理論上呢，係得黃大仙先知道你個問題嘅啫。哦，即係扶乩嗰陣就唔會知㗎啦。係啊，冇睇過張紙㗎，就直接將張紙就燒咗俾黃大仙先。係啦，等佢睇咗先。冇錯啦，跟住佢再俾答案你。係啦，好神奇嘅，直情叫得出你叫咩名㗎。咁誇張？係啊，咁我冇幸體會啦，我都好想 feel 下嘅，睇下感受下嘅。咁但係個兜兜仲係放喺度咯，而家。仲可以求籤啦，聽講都係好靈嘅。有趣嘅體驗呢，就係我求兩個問題都出咗同一支籤俾我咯。但係現場呢，就冇廟祝去幫你去解籤啊，咁就要自己去攞啲靈籤自己睇睇，都有啲書仔俾大家揭下嘅。咁呢本呢，就係有個黃大仙靈籤嘅書仔啦。咁大家求完籤之後呢，就揭開慢慢睇，影低佢，返屋企再參詳下。咁呢個櫃入邊呢，就裝住晒所有嘅籤文噶啦。咁你頭先求完籤呢，就去攞翻相應嘅籤文就 OK 啦。都做得幾好㗎，喺度都會話翻俾你聽呢，有啲指引係點樣去拜，個次序係點樣喎。
元清閣咧最出名就係扶乩噶啦，但係咧元清閣咧有3不沾嘅喎，你唔誠心咧佢唔俾你沾噶，你求一啲不符合常理嘅不正當嘅嘢咧，佢亦都唔俾你沾。最後就係咧平時難以預測嘅嘢，佢先至俾你沾啊！即係阿媽係女人嗰啲咧就唔好去沾啊！呢度呢就係扶乩嘅當日啦，我嗰日呢8點到啊，已經好多人噶啦。個流程係點啊？去到會派籌啦，咁我嗰日都好好彩噶啦，排第34。咁嗰日呢本身就話得30個位，然之後又話有35個位，我係啱啱好嘅喎。唔好以為有支籤呢，你就係會做到扶乩啊！到你嘅時候呢，就要求聖杯，3次機會入邊有2次你得到聖杯呢，先至可以去求扶乩㗎。咁嗰日我可能唔夠誠心啦，就求唔到2次聖杯出嚟咯。仲有拜呢個齊天大聖嘅喎，呢度有個紫陽洞啦，入邊有觀音齊天大聖，咁大家嚟到呢，都同時拜一拜啦。咁紫陽洞個廟入邊就有一啲畫啦，齊天大聖同埋觀音嘅故事嘅，咁大家入到去呢，就慢慢睇啦。平時大家搭巴士啊、揸車經過呈祥道呢，應該會有見過呢一個濟公像嘅。咁其實呢，嚟嘅方法仲有第二個就係揸車啦，就會呈祥道落啦，就會見到濟公像。咁呢，入到嚟呢個濟公像嘅下方呢，就有濟公活佛嘅聖訓，我覺得都好有意思。睇一睇咩？一生都是命安排，求什麼？今日不知明日事，愁什麼？呢啲自己慢慢睇，我覺得真係係喎。咁其實為咩呢？咁執着做咩呢？如果大家真係誠心有問題想求嘅話呢，記得係每個月嘅初一、15啦，同埋星期六先至會有㗎。咁大家呢就注意啦。